Hello，大家好嘛，我係 Kristen 啊。今日呢條 vlog 咧記錄咗我其中一個星期五所做嘅嘢，因為前嗰排咧實在太忙啦，都冇乜時間啦或者心機去記錄日常生活。但我知道唔少觀眾朋友咧都中意睇日常嘅 vlog 嘅，所以今日嘅片咧就嚟跟我過一日啦。呢個星期五咧係比較冇咁忙嘅一日 ，to do list 包括要寫一篇 Patreon 嘅文章，然之後咧就做翻啲自己嘅嘢，跟住睇下晏少少可唔可以出去剪個頭髮嘅。喺呢條片度順便都會分享一下最近我睇完啦或者睇緊嘅3本講有關人與人之間連結嘅書啊。不過首先咧食咗個早餐先，將蛋同埋奶溝埋打勻，落幾粒藍莓喺面頭拎去焗。但係咧我突然間醒起呢一個朋友手做嘅杯仔，唔知係咪真係可以入得焗爐？入咗個焗爐之後2-3分鐘咧，我就驚佢會爆炸，驚得滯，所以就拎翻出嚟轉做蒸啦，即係好似蒸水蛋咁樣蒸，不過係用燕麥奶同埋加咗藍莓喺面頭。另外再整個少少嘅 yogurt 杯。今日第一本想同大家分享嘅書咧，叫做《東經8平米》啊！如果係訂閱咗 Patreon 嘅觀眾朋友咧，可能已經聽我講過噶啦，因為佢係我9月簡單生活嘅書單入邊咧其中一本書啦。唔好意思啦，又要聽我講多一次呢本書，因為我真係太中意佢啦。呢本《東經8平米》咧，作者叫做吉井隱，佢係一位日籍華語作家嚟嘅。雖然佢係日本人啦，但係大學嘅時候咧，因為去咗中國成都嗰度讀書，咁之後佢再寫書咧都係用中文去書寫嘅。年過40歲嘅佢啊，突然之間有一日咧，佢老公就同佢講：我揾到我真愛，我要離開你啦。於是離婚之後咧，就翻去日本呢個家鄉啦。並且喺東京咧租咗一個8平米嘅房間，8平米大概係80零尺。本書入邊嘅文章咧就係寫咗佢喺呢一間屋仔入邊嘅生活啦。離鄉背井咁多年咧，再翻去日本之後，佢點樣咧透過喺社區認識嘅其他人嚟重建翻生活嘅秩序，喺透過同佢哋傾偈啦、相處之間，獲得咗一啲喺呢一個既熟悉又陌生嘅城市生活落去嘅力量啊！一路睇緊呢本書嘅時候，我都從作者嘅文字嗰度感受到好大量嘅溫暖。遇到困境嘅時候，係嘅，雖然最終都係要靠自己行出嚟，但係如果身邊係有一啲俾到力量自己嘅人，能夠遇到善良嘅人，但係呢一啲相遇咧，都足以令到佢支撐落去噶啦。住喺一個8平米嘅屋仔入邊，其實唔算啲乜嘢，物質都唔算係啲乜嘢，因為外面嘅世界足夠大。搞掂啲嘢，我終於都可以整呢個櫃墊咯。其實呢個櫃墊咧係買咗好耐嘅，即係我啱啱搬入嚟呢間屋嘅時候已經係買咗啦。跟住有用過嘅喺櫥櫃嗰啲全部墊晒啦，最後剩翻一幅仔。嗰陣時係諗究竟呢一幅仔係整埋個鞋櫃好啊，定係廚房隔離有個膠櫃桶仔好呢？咁今日一定要用咗佢，做咗呢件事佢啦。最終決定嗰啲剩翻落嚟嘅膠櫃墊咧，會用喺呢個櫃桶嗰度嘅。呢個櫃桶其實就係裝啲茶包啊，有啲手套啊、玻璃樽啦，跟住下邊嗰幾格咧就有啲 blender、啲食物盒之類，都係廚房嘅嘢嘅。本身個櫃底咧都有墊緊嘢嘅，但係都用咗好耐㗎啦。反正咧嗰張新嗰卷櫃墊都有剩啦，就用埋嚟呢度啦。雖然話係新，但係其實都唔新嘅。另一本想分享嘅書叫做《歡迎光臨幽藍洞書店》，係一個韓國作家寫嘅小說嚟嘅。初喺圖書館拎起呢本書咧，係因為佢嘅書店嘅設定啊。但係好老實講，睇呢本書睇到中段嘅時候，佢成個感覺俾我似一啲 self-help 嘅書多過佢係小說。佢人物之間嘅對話咧，感覺好似係為咗寫而去寫咁樣，即係就算換咗另外一個角色去講出同一番說話，好似都冇咩唔同咁。有陣時感覺到嗰啲對白好似就係為咗交代一啲作者想讀者 get 到嘅道理，慢慢發展到後尾嘅章節又會好啲喎。角色嘅動機好似就明確啲啦，去到後尾睇作者的話，明白到點解中段會有一個咁樣嘅感覺。
其實寫嘅時候係冇寫一個好明確嘅故事大綱啦，一路寫咧一路諗到啲咩就寫出嚟，唔似得以前學寫古仔啦 ，professor 教就一定要諗好晒每一個人物嘅背景故事。不過或者好似書入邊想提出有關人生嘅主張咁樣，唔好計劃太多，有時咁樣都唔係唔好啊。而呢本書咧，的確都有令我中意嘅地方嘅，就係佢探討人同人之間嘅連結啦、距離啦，係有引導我思考嘅空間。而書入邊咧，透過書店啦、書本去將人聯繫起嚟嘅部分咧，都係令我覺得好溫暖。佢形容書本啦同埋書店存在嘅位置咧，我都好認同啊。有陣時市面上好多暢銷嘅工具書或者自助書，好似都好迫切咁樣想去幫人變得成功，但係有啲書並唔係為咗令到人變得成功，唔會令到我哋睇完之後企咗去其他人嘅前面或者上面，而係幫我哋企喺其他人嘅身邊。我覺得呢一本書都有俾到我一種咁樣嘅感覺，睇完之後都令到我係對於自己堅持嘅嘢更加堅定。對我嚟講，呢本書未至於係人生之書或者年度之書，但係睇完之後仍然都係覺得唔錯嘅，都會想送俾一啲而家茫然緊啦，或者對生活提唔起勁，又或者係習慣去踩低自己嘅人去睇嘅一本書。話說咧，頭先我喺度整緊個櫃墊嘅時候，又揾多咗一樣嘢出嚟。之前喺日本城買嘅防蚊紗網，諗住咧黐喺個窗嗰度，但係咧買咗翻嚟之後咧，又係各種嘅拖延啊，同埋咧有一個點就係點解我冇即刻去整咧，就係因為咧，俾大家睇下我個窗。我個窗個結構係咁樣嘅，呢個係推得開嘅窗啦。然之後咧，佢鎖死嗰個窗個扣咧，就喺個窗框嗰度嘅，就係呢度呢一個啦，同埋咧下邊呢個把手，去啊呢度。而呢一種嘅蚊網咧，個原理就係咧要喺個窗框嗰度黐呢個魔術貼啦，然之後就剪翻好啱個窗嘅 size 嘅網，咁咧就可以黐到喺個魔術貼上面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個窗框佢呢度又有個鎖啦，咁呢度又有嚿鎖啦，頂住咗嘅時候咧，呢度又冇一個位俾我可以黐到呢個魔術貼，黐到塊蚊網喎。你睇佢咁窄，其實夠唔夠咧？夠唔夠位咧？呢個位好似可以試下。如果呢度夠位黐到個魔術貼嘅話咧，就解決咗件事噶啦。好，試下先。Meets my skin. Even with my eyes still closed, I can feel it coming in. Golden, golden, I'll follow only golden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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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lden things. Mount Laurel high flies for miles in spring. Rainbow trout and hummingbird wing. Golden, I'll follow only golden. 整好咗個窗啦，雖然有少少夾硬啦，最終嗰個窗紗嘅 size 俾我剪到。但係唔緊要，都應該會安心啲嘅。蚊咧我就唔係好驚噶啦，我就係驚咧有陣時夜晚開窗咧會飛咗啲唔知乜嘢，例如係飛曱甴啊嗰啲入嚟嘅啫。雖然黐咗個紗窗咧，佢就會有一塊白色嘅嘢咧喺度，冇之前咁清晰啦個視野會係，但係起碼而家夜晚夠膽開窗先啦。不過我唔知嘅，可能我過一排又會拆咗佢咧。好啦，坐低講埋最近睇緊嘅第3本咧，講關於人同人之間連結嘅書啦，就係呢個叫做《深刻認識一個人》啦。之前咧行開誠品嘅時候咧，就睇到佢嘅暢銷榜嗰度啦，有呢一本書，見到咧個作者個樣好熟口面喎，跟住睇埋個名咧 David Brooks，
更加熟口面。原來咧係之前我唔知喺邊度啦，可能有陣時開 TED Talks 嚟聽嘅時候咧，應該係有聽過佢。David Brooks 咧係一個好知名嘅專欄作家啦，同埋評論員。佢寫呢本書嘅其中一個推動力咧，係來自於佢細個嘅成長環境、成長背景啊。由於佢嘅屋企人咧唔善於去表達內心嘅感受啦，好多時咧將自己嘅真情實感咧都會收埋喺個心度。咁佢喺一個咁樣嘅家庭長大咧，自然都變咗一個比較冷漠啲嘅小朋友。咁去到大個咗，就算入社會成年啦，佢都仍然咧係習慣將感情收喺個心入邊，唔會喜怒形於色嘅。佢喺做記者嘅時候咧，就覺得呢個世界上好多嘅矛盾咧，其實都係由於唔同嘅人啦，或者唔同嘅國家、唔同嘅種族、民族之間產生嘅矛盾引起嘅。而呢一啲矛盾咧，就係因為大家互不理解，冇真正咧花時間去了解一個同自己完全唔同嘅人或者個體。佢就覺得啦，如果每一個人咧都可以深刻咁樣去認識另一個人咧，世界上好多嘅矛盾咧都可以化解到啦。咁呢個世界就會變成一個更加好嘅地方啦。聽落咧好似好老生常談咁樣啦，講就易，阿媽係女人嘅和平主義者咁。單睇呢個書名咧，或者係書嘅簡介咧，可能會有呢一個錯覺嘅。但係我喺度一路睇緊嘅時候咧，覺得自己喺誠品揀咗呢本書係一個好正確嘅決定。可能好多人都明白同理心、同情心呢樣嘢好緊要，但係又真係唔係個個都做到嘅喎。就算譬如我咧，我自問都覺得自己好有同理心嘅，但係一路睇緊嘅時候，喺度諗翻自己平時嘅做嘅一啲嘢，先發現原來我有陣時都罔顧咗對方嘅感受，去做出咗一啲我自認為對對方好嘅行為，或者提出一啲以為係對對方好嘅意見啊。David Brooks 喺呢本書入邊咧，佢用大量嘅實例啦去舉證，同我哋講咧究竟點樣先為之係深刻去認識、去了解一個人？點先為之真係有真正嘅同情心？作者就喺個書入邊舉咗一個佢自己嘅個人嘅例子啦。佢咧有兩個仔嘅，兩個仔咧就相差8歲啦。兩個仔咧都有學棒球嘅。當佢嘅細仔咧先至啱啱開始學嘅時候咧，佢個大仔咧其實已經係學咗好多年啦。即係換言之咧，呢個作者David 咧就已經喺個棒球場上見證住佢個仔受訓練咗好多年㗎啦。咁咧教佢細仔嘅嗰隊嘅教練咧，就佢唔係一個職業嘅棒球員或者棒球教練，只係其中一個學生嘅爸爸啦。呢個作者咧睇到呢個爸爸呢個業餘教練嘅做法咧，就覺得有啲唔認同喎，心入邊就覺得我已經喺呢一個球場上面咧陪咗我個仔咁多年啦，我已經好清楚呢個運動係點樣，覺得咧點樣嘅訓練先係最有效嘅。咁佢見到呢個業餘嘅教練咧，就覺得唔對路啦。於是咧，佢就出聲咧，喺度同個教練講你應該點。對方聽咗佢咁樣嘅發言之後咧，兩個人嘅關係咧就即刻變得好僵啊！咁個作者咧先至意識到，原來自己係侵入咗對方嘅地盤，佢嘅領域。令我諗起有陣時，可能我對另一半發出一啲意見啦，個出發點當然係想佢好嘅，亦都想可能件事係做到最好。但係有陣時提出嘅意見過多嘅時候咧，就會令到佢原本做嘅嘢好似成個 nature 都唔同咗，變咗令到成件事好似變咗我做咁樣，但係其實唔係噶嘛，唔應該係咁樣嘅。喺個作者嘅觀點裏面咧，咁樣咧唔算係對於另外一個人嘅陪伴啦，只不過咧係將自己嘅觀點咧去強迫人哋去接受，亦都冇辦法咧做到去深刻認識一個人嘅。取而代之咧係應該企喺佢嘅角度思考點解佢會咁樣做，而唔係自己認為嘅咁樣去做。雖然之前睇過《被討厭的勇氣》啦，就係話一個人咧最大嘅煩惱就係人際關係嘅煩惱啊嘛。但係生而為人啦，我哋冇辦法去撇除所有嘅人際關係。除咗學識適當嘅課題分離之外咧，我覺得去鞏固人同人之間嘅連結都係非常之緊要嘅一件事嚟嘅。如果同人有一個好美好嘅連結咧，我覺得會係一個好大嘅力量來源。好啦，講書就講到咁上下先，依家都5點啦，睇下仲可唔可以趕得切出去剪頭髮先。晏啲見。已經剪完頭髮啦，頭先剪完頭髮之後咧，同咗男朋友上咗朋友屋企嗰度玩，有隻狗狗咧好得意，
一隻社恐嘅狗狗，我用咗好多粒雞肉先至可以換嚟咧博取到佢願意喺我手上邊食嘢。好搞笑好得意嘅一隻狗狗啦！我嘅一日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，多謝你哋嚟睇啊！都想多謝訂閱咗我 Patreon 嘅觀眾朋友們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